會好耐冇發片啊，因為其實冇因為，主要原因都係懶。今日呢，見個時間上驗 DSE 啊，都等緊放榜啦，就拍翻條講下相關嘅嘢啦。因為小弟特別中意考評局啊，所以就送咗好多錢俾佢買券。其實有啲係學校幫我買啦，當然。我就嚟今日 review 一下我24年 DSE 嘅7份卷。其實呢，我 combine 完之後，發覺係有300幾頁啦，加上其實我買完卷之後都冇好認真咁樣逐頁睇過，所以有機會呢條片係比較耐嘅。咁我都唔拖太多時間啦，馬上嚟睇第一份卷，中文唔使多講啦 ，SBA 舊世界。咁其實我個分位係較 level 3 cut off 接近 level 4啦。咁即係其實我作文唔好咁亂嚟嘅話，係有機會上到去嘅咯。咁下面嗰張係我話飄完 Paper 2之後嘅分字，咁其實查實都真係幾災難嘅。2 part 都扣分之餘，命題嗰邊係一度得翻35/105。雖然喺呢度係寫 out of 206，其實我都唔知呢個206係咩意思，知嘅可以講下。因為我睇翻後面理解嘅，就應該係我哋平時命題嘅分嚟嘅，係咯。大家可以見到我錯別字嗰度係4個 markers 都俾0分，都近乎俾0分啦。我買完卷嗰一刻，真心懷疑自己其實係唔識字啊！唔單止中文，等等講見寫，大家都會知嘅。係，好，繼續落去。哇，有9分啊！9/10。我見到呢頁嗰啲唔好嘅回憶即刻湧晒上嚟。嗰陣就係考完 Paper 1之後嗰個 break 啦。你知總係會有啲好差嘅人喺度大肆討論試題。咁本身都冇諗住理㗎，但係嗰陣無啦啦有個姓潘嘅傻仔嚟走過嚟問我呢題 2A 啊，21啊呢個。跟住呢，咁我就答佢係是啊，我答咗是嘅。咁然之後佢就話我係錯咯，仲要佢隔離有2個人都同我講否先係啱咯。記得佢哋嗰陣個解釋係咩？心後面係跟逗號，唔係跟句號，所以就唔可以當韻腳。咁其實而家諗翻都唔 make sense 咯。唐代邊度嚟嘅標點符號啊？如果唔係做咩要學句逗斷句嗰啲嘢？其實我唔知個解法啱唔啱，有錯歡迎下面留言糾正。但總之就係明明啱又俾人話係錯，即係呢啲前面送分嘅一定要啱嘅題目，俾人話錯真係搞心態。我懷疑後面作文大炒佢哋要負上最大責任咯。OK， 跟住其實甲部都算正正路路，因為12篇章都算溫得比較多。之後閱讀，我記得有一題係啊，呢題我係真心唔識咯，嗰陣係呆咗喺度。但我一向有個執着係盡量都唔想空題目，所以點都寫咗啲嘢，但係用多咗時間。之後呢，呢度就證明我有讀過書啦，嗰啲咩首尾呼應作用嗰啲，咩渾然一體變得更完整。
不如去睇下佢有 TikTok 嘅版本啦。我揾下有 TikTok 嘅版本先，喺呢度。其實佢老實講，就算買咗券都好啦，我都冇一個每一題嘅批改版本，有啲跳嚟跳去嘅感覺啊！你明唔明？即係無啦一嚟就第4題咁樣。咁喺呢度又去咗，好奇怪。即係呢個錯晒。不如睇下 Paper 2，因為而家我冇篇文都，就算其實我可以有嘅，不過我唔想再睇啦，我已經脫離咗呢樣嘢。係實用文都正正路路係點問好喎啊？俾時候老收了，係日期錯咗啫，係。呢個第2個改，唔係我覺得呢啲唔應該交叉咯，呢啲咁唔鼓勵性嘅嘢，剔點唔得咩？係，跟住又問好唉，呢個就命題嗰邊實在太過慘不忍睹啊，有少少怕醜，我就 skip 咗佢。走啦！喂，咁嚟到呢個嘅英文啊，又係 SBA carry 局。嗱，證明咗我唔係收買我學校嗰啲老師啊，係真係 SBA 係得嘅，因為 EA 嘅調整係加咗分嘅。會其實我閱讀係都 OK 嘅喎，Part B 都有36/42，雖然係 B1，即係減完得返16分，但係呢，揀 B1 係啱嘅。你睇下我 Paper 3嘅慘況就知道啦，咩18分攞3分，18分攞2分，非常恐怖。咩？睇下先，呢個係呢個係 formula 唔關事。呢個就係 appeal 月啦，升咗少少分，係。咁我又繼續睇咧。喂，哇好多好多。咁呢度我幫大家認證咗一樣嘢，其實寫潦草係冇問題㗎，但前提係真係跟翻佢嗰個即係標準英國皇室潦草嗰種啊。同埋其實寫潦草係有個好處㗎，即係嗰啲 A、E、O 啊，有機會可以喺唔識串嘅情況下模糊過關。有寫開嘅就應該明我講咩。跟住係咯 ，Paper 1我都係冇嗰份嘅，我就同埋我都唔想睇咁多閱讀嘢，走開。跟住 Paper 2啦，係啊，我都係用潦草嘅。Paper 2其實我而家發現睇返都算用得多嗰啲咩靚字靚句，即係咩 You must have been told that in light of 咩 shed light on 咩，跟住 from hither and thither 咩 round the clock， 跟住 for the sake of 咩 small wonder。等，但你見我最後都係得12、3分，就會發現其實夾硬用係冇意思嘅。
為用而用係掩蓋唔到底子差嘅事實。之後繼續睇啊。Paper 3A 係其實還好啦，因為我本身串字都好弱，都唔對佢有咩期待嘅。大家會唔會有習慣呢？我今年都有聽電台，會聽翻 listening 嗰個廣播。之後就災難級別，我覺得佢呢年難嘅地方係分唔到 DF 啊，即係佢基本上每份 DF 都有齊三個 task 嘅資訊啊，which 喺以前我未見過，所以耗咗好多時間。你睇我第二個 task 已經要出到點列式啊！哇，慘不忍睹，慘不忍睹，慘不忍睹。Speaking 就有條友講唔停啦，我發言嘅時間太少啦，數就算係 OK 㗎啦。Paper 1A 66 over 70，MC 都有40題，睇睇佢先。嗱，我係真係有 check 數嘅，嗱，真係有 check。呢冇乜特別。8B 啊，係啊，8B 我記得我係複雜化咗嗰件事啊，但我嗰陣真係腦閉塞，諗唔到其他方法，就用多咗時間。呢題我係有做到㗎，係大家都話唔識嗰題。睇下 Part B 先。15、16都係攞足嘅，跟住之後嗰3題其實都各有啲失分位啊。好，係咯，你見有圈咗嗰啲咧，係我真係唔識咯，但係我都會盡量睇下有冇分可以執到咁樣答佢。好，數學就咁。CSD 就因為我第一年有好多不確定性，所以其實就真係有用過少少時間溫嘅，但而家就知道當然係冇呢個必要啦。咁順帶一提，我 MC 係攞足㗎，雖然大家可能都攞得足，我唔知啊。但係有啲係問咩大灣區有咩城市嗰啲嘅，係咪啊？係咪有題呢？等我一下，過咗啦。其實我係有做少少功課，我拍呢條片之前係有睇過下，因為我要知道大概要講咩。你口才比較差，冇嗰題嘅。先死咯！對唔住，唔好理佢啦。呢科係我幾有自信嘅一科，有睇返上條片應該就知，件事我話飄完之後就由 Level 4升咗上 Level 5，所以 cut off 就係64%，因為本來係63點幾。其實你睇下 SBA 係真係救世界啊！
去到去返紅筆嗰個版本先。剔我要剔版。嘿。係啊，頂所有啲操作，但係遊完到真係搞不掂。證實真實落場係咩事都可以發生嘅，黐線。可能大家都唔係好多人讀呢科，都唔知我寫緊啲咩。記得啊！如果有人之後考嘅話，記得比較嘅話要分返相同同相異，因為我以前成日都唔記得，即係佢係呢個係健寫嘅一個特別答題模式，佢問得你俾得比較呢隻字，你就要醒水，係。知個獎錢，剔。喂，咁 essay 記得打分啦。我突然間變咗有資訊性嘅嘢，有啲唔習慣添。其實諗住吹水一條片咁樣。係啊，咁交叉做咩交叉我咧？點解要咁做咧？寫完咪冇咯，交咩叉啊？喂 ，ICT 就冇咩特別，因為都算滿意，冇乜遺憾。MC 都算有35 out of 40，跟住快速睇一次。呢個好似 speed run 咁，係啊！我真係驚條片太耐咯，其實，因為大家係想耐嘅。一逐頁講係會可能幾個鐘好似啊，300幾頁。我見到有特別嘅嘢先講啦。咦？我見到我最廢個 part，因為我嘅偽代碼係有啲弱啊。好，迅速搞掂。你講時間咁嘅黐線。Physics 其實係俾個日校老師陰爆。如果大家知嘅話，Phy 理論上咪有7本書要讀嘅。最後2本係4選2啦，但嗰陣老師教唔切啊，就係教咗 Compose 嗰5本。本身就話 study leave 我會擺 elective 嘅教學片上 Classroom 嘅，但係又冇擺到啦。跟住最後就靠 Herman 仔嗰個零，即係用個 study leave 嘅個零月由0開始學，勁 worse。因為你冇可能 study leave all in physics 㗎嘛，何況我呢科不嬲都成績平啊，即係唔會特登花好多時間。但係你冇可能又唔讀入去㗎嘛，因為成個 paper 2都係嗰2本。係老實講，查實而家睇返，我係睇唔太明嘅，即係我都唔知咩嚟㗎呢啲。但係咯，咩應該正常嘅，希望啦。
我係揀24嘅，即係 elective 係揀24。嗱，空咗嗰啲咧唔關事啊，唔係我冇做，係我冇揀到啫。呢啲都係靠嗰個幾月奮鬥翻嚟嘅嘢。好圓，呢個仲有啲圓嘅剔啊！知道啱啱睇呢個 first 轉啦。上返去，咁就睇晒咯。其實我唔知大家睇我之前放榜嘅片會唔會有種感覺，就係我好似有啲唔甘心。嗱，我唔否認嘅，但而家睇返7份卷，又好似真係已經喺一個好高壓嘅環境下做咗最好嘅自己。特別啱啱睇個英文作文嗰度就真係覺得，或者其他科都係已經喺考試盡力表現咗自己最大嘅學識，就冇咗個遺憾。咁接受咗自己就係真係淨係去到呢個分數咯，係要 move on 啦。